大家好。我哋要咁死先，因為兔兔喺度瞓覺。好似兔兔起身啦喎，我諗佢肚餓啦。哈哈，兔兔伸咗一個懶腰啊！我哋去食嘢啦，兔兔應該你肚餓啦吧？哇，兔兔好乖嘅，跑去食嘢兜裏邊啊！兔兔講啲咩啊？兔兔好似講緊點解冇嘢食，呢度紅蘿蔔餵你食一啖。好啦，開始食。兔兔食飽啦喎，兔兔屙咗一粒屎，我哋清咗佢啦，冇嘢嘅兔兔。好啦，兔兔一係我哋就去出街籠，跟住去玩啦。我哋去公園裏。兔兔好似話點入去。好啦，我梗係呢度打開啦，打開。好啦。兔兔行入去，入去啦。好啦，閂門。呢度個門閂實佢。好啦，睇下兔兔，佢喺度。好啦，我哋準備去啦就，我哋就 go go go。到啦，兔兔去到啦，我哋先打開門。好啦，兔兔出嚟啦，去到啦。好好奇啊，兔兔，想唔想去玩傻低啊？兔兔你刷得好快啊！呢度痛唔痛？我抱你去。好玩啊，係咪覺得？但係我驚你受傷喎。咁樣啦，玩下千秋，就已經快到晚黑啦，玩下。佢話點解唔搖啊？推下我啦。好啦，呢度推下。推你高啲。哇，兔兔，你有冇事啊？我抱翻你上去。唔好推咁大力啦，唔好再推咁大力啊！冇關係啦，我淨係想跟你玩啫。呢度。哇！兔兔已經晚黑啦喎，因為我哋攞個蠟燭啦。好啦，兔兔攞個蠟燭，唔知道可唔可以？我哋喺度玩到點點，可以啦。呢度咁咪唔黑啦咩？睇下後邊，呢就咁樣啦。而家都已經天黑啦喎，我哋去翻屋企啦。你已經自己停下來啦。咁我哋翻屋企啦，準備翻屋企啦。佢話我跑到去籠。閂門有啲黑，所以你睇唔到，冇關係。我哋翻屋企就會開翻燈啦。好，我哋準備翻屋企啦。要睇下你點。哇！我哋翻唔到。好啦，兔兔，我哋翻到屋企啦。開門俾你出嚟啦。出嚟啦，兔兔。
佢每次翻到屋企都會行到前面，好乖。我哋整下呢度。但係頭先嗰句佢話啾啾嗰句我扮唔到，我唔用佢扮啾啾嗰句就好似佢係講緊話有燈咯，燈光咯呢句嘢。咁樣我哋攞啲嘢食俾佢食啦，啾啾啾啾。佢話好似真係冇嘢食。佢話好似點解又冇嘢食，我去攞啦。我哋唔使攞，我哋直接變。你睇下啲草啊，菜咯，菜呢度呢啲。準備食啦，兔兔。兔啊！兔兔好似快食飽啦。好啦，兔兔準備去梳頭剪頭髮啦。好啦，兔兔你先剪頭髮啦。呢度剪刀，可以剪下。好啦，剪好啦，剪好晒啲毛啦。我哋一係就梳下頭啦，你個頭亂啊，你要做好靚嘅，靚啊。呢度。好啦，梳好啦，跟住我同你講下啦，呢隻兔兔嘅名就係叫乖乖咯。好啦，兔兔準備沖下涼啦，我抱你去。我哋先等陣啦。兔兔好似太驚啦，都睇到佢沖涼啦。好啦，咁睇到佢沖涼嘅話，我哋揾個布啦，呢度。好啦，呢度係個布，兔兔呢度睇翻出嚟。好啦，呢度布遮埋唔得。